正一九軍啊！九軍閥，曹英咪九軍閥咯，呢個仆街九軍閥個仔曹少麟仲仆街啊！畜生中嘅畜生啊！畜生中嘅畜生，你同佢好大仇㗎？係啊，我表妹喺石頭城教書嘅，唔係嗰個濫殺無辜、豬狗不如嘅仆街曹少麟，嗰班細路使家散人亡，我表妹使咁慘。呢嗱，我表妹落嚟啦，你唔信問得過佢，佢親眼見住軍人殺人嘅。我呢天牛話過，呢一世我都詛咒佢，佢死咗一定會落地獄，落到地獄永不超生。佢冇生仔啊，生仔一定冇屎忽。表哥唔好講啦，等我招呼啊！煮碗麵你食啊，我鐵牛肉麵你要試下嘅。好，唔好落葱花。你識我啦，我似唔似一個濫殺無辜嘅人？咁咪係咯，我生仔會唔會真係冇屎忽咧？咁啊生女又點咧？我又做錯啲咩咧？只係普通嘅老百姓，你點解要殺人？我8歲嗰年已經開始殺人，嗰陣時我阿爸同我講：阿仔冇問題嘅，你要殺邊個就殺邊個，因為你係曹英個仔。咁係歪理。講你為人師表，咁簡單嘅道理你都唔明，你點教育下一代啊？有強權冇公理，有權嘅時候啲人咪驚你咯，唔驚你嗰啲咪死路一條咯。我同你玩個遊戲，你哋全部都要死。到你表哥碗麵有冇落葱花？揀啦，你唔揀我揀噶啦，因為佢掛住鬧我，肯定碗麵一定好多葱花。下官鐵牛肉麵啊，趁熱啊！我都唔食牛嘅。唔出去睇咩事？大人，快啲走啊！大人，走啊！大老師，大人，你睇下。我殺咗你啊！我殺咗你啊！你個寶貝！真係唔關我事啊！我殺人犯，所以佢咧應該就地正法。你叫咩名？你喺邊度嚟？點解要殺佢哋3個？我本來諗住入去食碗麵，點知個細路仔突然間搶我支槍，我都諗住攞翻啦。咁樣走咗火，跟住個老闆就撲埋嚟打我，我叫佢停手，佢唔停手，我開槍打死咗佢，唔係有心。咁即係話3個人都係你殺㗎啦？係意外，殺3個人都係意外。我要普城保衛團團長嘅身份，判呢個無名氏死刑。阿廖，請龍寨。係團長。做咩啊？企喺度，你做咩㗎？我嚟接少帥。邊個少帥啊？走！走！少帥，屬下該死，你遲咗，請少帥恕罪。佢係當今曹英將軍嘅公子曹少帥，即刻放人！呢度唔係你嘅地方，你憑咩叫我放？佢老豆係曹英咁啊點？佢係殺人犯，聽朝就要處決。我大軍聽日殺到，曹大帥接管咗普城，我哋再發放人。打得到你先至講啦，你夠膽搶人，我將佢就地正法。停手，唔好亂嚟啊！
咁試下。我要提醒你，如果佢死咗，你哋成個城嘅人都要陪葬。林成家，犯法就係犯法，我係少帥都冇直講嘅，放低槍啊！你全部聽清楚，聽日一早我就會帶兵入城接人。如果曹少帥有咩差池，你哋呢個城一定屍橫遍野，血流成河。睇到你就明白啊，飛毛過場，你唔信，唔信就算啦。喂，有人劫獄啊！少帥喺邊？喺地獄。地獄呀！咩事？佢哋嚟劫人㗎！走！你殺咗佢冇？快啲去放佢落嚟！快，留住佢，嗌佢落嚟！喂，掟啊！你唔死得㗎，你唔死得㗎，掟啊！我可以死啊！你呢班人驚成咁，你使乜咁心急要條頸死啫？聽日我會食住你噶啦。聽日呢度最少死你。根本佢哋中意殺。如果我哋而家放咗佢，就等於將條命無條件咁送俾你。希望南方軍嘅前線打勝仗，趕得切翻，咁普城老百姓同得㗎。幾點頭啊？就嚟天光啦。人間自有公義，公道自在人心。我明白大家嘅恐懼。天光之前，我會辭去團長一職，放唔放人，就由你哋自己決定。少帥，屬下嚟遲咗，請少帥恕罪。人哋開鎖。把鎖唔係你開㗎。對唔住，少帥。如果你唔係我老豆養嘅，我一早劏。邊個鎖我嘅？邊個放我？係少帥。點啊？唔猜到咩？我諗佢蕩失。斬我個頭，使乜紅差啊？我成個頭喺度。咁咩？我一條命可以換幾多百姓嘅命？超！俾個頭你又唔斬。好，你咁為得啲百姓，又咁想死，有成全力，講呢句，等我同佢慢慢還。飲杯！少帥果然係既英俊又瀟灑，氣宇軒昂，真係英雄出少年啊！今日少帥光臨劉府，令劉府鳳不生輝，係我劉某嘅光榮啊！以後大家就係一家人，細佬願為牛。食飯啦，咁多嘢講。食飯啦！啊，你真係食啊！少帥。好玩啊！
下發生咩事？個天係揀人死㗎。我從我老豆途經啊！